一句佛號照見自心，念佛修行嘅4種溫馨提示。好多人都會成日同人講，係啊，念佛係修心，唔係修形式。但我哋都明白，佛號本身就係清淨殊勝。問題唔喺佛號，係好多時候日子耐咗啦，我哋會用咗一個貪、一個慢、一個怨、一個散亂嘅心去念佛。真正嘅念佛唔係口入邊得佛號，係個心入邊逐漸遠離貪、遠離慢、遠離怨、遠離散亂。佛號唔係攞嚟滿足我哋嘅慾望，而係攞嚟照見我哋嘅內心，收攝我哋嘅身心，轉化我哋嘅習氣。所以呢一集我哋嘗試從4個唔同嘅修行偏差去睇下自己會唔會都犯咗呢個錯誤。好多人都以為念佛念得越多就係越好。當然啦，我冇否定精進，精進係非常之重要，係6道波羅蜜之一。但係佛法更加提醒我哋，念佛唔單止淨係睇數量，而係睇清楚我哋嘅心有冇慢慢被呢個佛號去轉化。如果口念佛號，個心仍然充滿咗貪求，充滿咗傲慢，充滿咗怨恨，充滿咗散亂，佛號就變成一個形式。相反，如果你念得唔多，但係每一句你都用一個至誠心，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每一個當下你都睇到、觀察到佛嘅慈悲、佛嘅平等嘅時候，呢句佛號就嚟得更加有力量。所以亦解釋咗點解好多嘅朋友成日同時人有感受到，點解我念佛咁多年個心都唔能夠安穩。我哋要記住，念佛唔係佛號去改變佛，係佛號去改變我哋嘅心。記住啦，念佛唔係形式。嘗試用4種唔同修行嘅偏差去睇下點樣先係所謂做到真正嘅修心。有啲人念佛係希望佛菩薩幫自己生意興隆、賺大錢，幫自己贏，幫自己解決一啲唔如意嘅事。只要唔能夠如佢所願嘅話，佢就會埋怨佛菩薩唔靈。你哋嘅念佛其實佢唔係歸依佛，佢係歸依自己嘅慾望。念佛唔係求佛菩薩去滿足自己嘅慾望，相反係令自己慢慢睇清自己嘅慾望，放下我哋嘅我執，回復我哋嘅清淨。所以第一個提醒係唔可以用一個功利心去念佛。佛號再唔係一個提款機，念佛更加唔係同佛菩薩之間做任何嘅交易。念佛念得多固之然係一件好事，但係如果念佛念到最後，個心態上會出現咗一種我比你好，我比你精進，我個法門比你高嘅時候，咁你就要小心啦。念佛本身唔係幫我哋去降服我哋嘅我執咩？點解喺念佛個過程入邊，你反而增長咗你嘅我慢啊？咁係咪偏離咗修行嘅方向啊？一個真正念佛嘅人，心係應該越來越柔和，越來越懂得去尊重唔同根器嘅人。所以第二個提醒係我哋唔可以用一個傲慢心去念佛。念佛唔係攞嚟比較，係學習將自己變得更加謙卑。有時候我哋幫人，表面上係慈悲，但係原來內心深處係希望對方記得自己嘅恩德，聽自己嘅話。
尊重自己。只要對方唔係跟住自己嘅期待去做嗰陣時候，自己就會好嬲、好怨，甚至乎急翻舊帳。呢啲善行固然有福報，但係個心一啲都唔自由。念法係提醒我哋每一刻、每時每刻，我哋都唔係一個主宰者，我只係隨分隨力，願以一個清淨嘅心去利益眾生。所以第三個提醒就係我哋唔可以用一個怨恨心去做行善。真正嘅慈悲係做完之後，身心都要放下。從佛法嚟講，好多時候我哋會最容易出現嘅就係用一個散亂心去念佛。所以第四個提醒就係我哋要成日專注好我哋當下，培養好我哋嘅專注力。我哋唔一定要貪多，但係要專注好每一句佛號，做到心念口清耳聽。一發現走神嘅時候，慢慢用輕輕將個心拉返去佛號，做到口中念佛，心中念佛，口中稱佛，耳中聽佛。心散咗啦，我哋知道拉返轉頭就係啦。最驚連心散咗都唔知，所以喺佛法嚟講，呢啲散亂心其實就係我專注力唔能夠，注意力係不斷咁去漂移。念法唔係令到我哋完全冇妄想，但係訓練到我哋知道我哋心走咗嘅時候，一走神就最緊要將個心拉返嚟佛號當下。所以以上種種嘅所謂修行嘅偏差根源都係源於個心。修行唔係一場交易，因果亦唔係一個計分嘅生意。佛法係一面鏡子，令自己能夠照見自己嘅內心。我哋要逐漸要明白，唔好再將佛號變成一個交易，要轉化成一個清淨歸依佛嘅心。唔好再用修行去同人哋比較，我哋要學懂點樣謙卑包容。行善之後，我哋唔好再求回報，要懂得無我咁去付出。念佛嘅時候要專注，如果口念心唔在，咁變咗就好似好多人所講，小和尚念佛有口無心。我哋要學習點樣轉為心念口清耳聽。念法唔係淨係將佛號放喺口入邊，然後將佛號慢慢進入自己嘅心，照見咗我哋嘅貪慢怨散亂，再將佢轉化成一個清淨謙卑慈悲同埋專注。一句佛號唔係攞嚟作為裝飾修行人嘅外表，而係用嚟照見自己嘅內心。當照見到自己貪心嘅時候，就學習放下；照見到傲慢嘅時候，就學習謙卑；照見到有怨恨嘅時候，就學習真正嘅慈悲；照見到有散漫嘅時候，就輕輕再回歸佛號。咁樣念佛號先能夠真正成為轉化生命嘅力量。喺嚟緊嘅書展，得到佛智書社嘅邀請，會有一場講座，叫做持名念佛與神經科學嘅世紀對話。時間係2026年7月19號星期日，喺香港會議展覽中心 N106同107室度。時間係早上嘅9點半至11點鐘，到時希望見到大家。